憶述呢次車禍事件係發生喺今年5月5號傍晚6點半左右，一架巴士同行經赤柱道嘅一架電單車發生碰撞，巴士跟住再撞向前方嘅赤柱郵局，導致到郵局部分嘅圍欄、外牆同埋屋頂等等嘅構件被撞毀。事後重溫返當時事發經過，真係有啲觸目驚心啊！好彩事件中並冇造成嚴重嘅傷亡，正因為巴士先撞向郵局旁邊嘅一棵大樹，從而減低咗郵局所造成嘅損害，以至到呢一座現存香港僅有仍然運作最古老嘅郵局得以保留落嚟。諗翻起嚟，真係不幸中嘅大幸啊！當日車禍發生之後，建築署立即啟動緊急協調機制，而確保建築物安全係我哋建築署嘅首要責任。當接報之後，建築署嘅保養承建商隨即抵達現場，喺警方同埋消防員嘅協助之下，先將有關建築物圍封。與此同時，我哋建築署當區嘅保養嘅同事，聯同結構工程嘅同事，亦都隨即喺安全嘅情況之下，為涉事嘅建築物進行咗初步嘅勘測同埋評估，以確定建築物並冇即時嘅危險。根據我哋當晚嘅觀察啦，咁我哋發現被巴士撞毀嘅部分呢，主要都係涉及屋頂前端嘅一啲檐縫位置啫。而屋頂嘅主結構啦，即係嗰個木製嘅桁架呢，我哋發現係冇明顯受損嘅。咁所以我哋初步呢會認為建築物係冇即時危險。但係喺另一方面呢，我哋亦都發現損毀檐縫嘅其餘部分呢係有進一步鬆脱嘅可能性。所以我哋除咗即時對建築物進行圍封之外呢，我哋亦都係用一啲臨時嘅支架去承托翻個檐縫受損嘅部分，去確保公眾嘅安全。喺呢次緊急嘅行動之中，正因為各個專業團隊都能夠各司其職，發揮同埋體現團隊嘅精神，先至能夠順利同埋迅速咁樣完成呢次緊急嘅任務。完成任務嘅時候已經係凌晨時分啦。講到呢一座香港現存僅有仍然運作最古老嘅赤柱郵局，現時被評為2級歷史建築，位於黃麻角道2號嘅赤柱郵局，自1937年投入服務。雖然呢座金字頂單層建築物嘅設計簡樸實用，但係當中亦都係蘊含咗唔少嘅建築特色，例如原有嘅人手操作郵票售賣機啦，當其時嘅鑄鐵郵筒啦，同埋一啲原裝嘅窗花，同埋今次被撞毀嘅原有木製屋頂結構等等。所以赤柱郵局真係可以堪稱為郵政歷史嘅時間廊啊！建築署已經喺郵政局同埋古物古蹟辦事處嘅協助之下，完成咗所需要嘅復修工程，並將呢一座被稱為郵政歷史時間廊嘅赤柱郵局再次呈現喺市民嘅面前。